孫仲如廁學習記。今日孫孫仲仲返到嚟學校裏面，許老師同佢哋上緊堂啊。突然之間，孫孫好似好唔舒服咁樣啊！哎呀，我好急啊，點算呢？仲仲啊，我好急啊，點算啊？孫孫啊，你咁講我都有啲急 Vivi 喎。不如咁啦，我哋舉手話俾老師聽啊！好啊，去老師，我急 Vivi 啊！咁請小朋友拍凳仔，我哋一齊去廁所啦！好啊，我哋一齊行啦！我真係好急啊！就到洗手間啦！咦，仲仲啊，邊個係男洗手間，邊個係女洗手間啊？記得盧老師講過，藍色標誌着住褲仔嘅就係男洗手間，紅色標誌着住裙仔嘅就係女洗手間。哦，即係話我要去藍色標誌嘅男洗手間，而孫孫呢就要去紅色標誌嘅女洗手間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先去洗手間，一陣間見啦。我記得何老師講過，首先要拉廁紙，跟住再放低廁所板。最重要就係要拎起條裙仔，跟住可以除底褲仔，坐低就可以去 Vivi 噶啦。最後我哋要細細力放低個廁所板，撳掣沖廁，搞掂晒。咦？唔知仲仲依家點呢？佢會唔會跌親喺度喊呢？許老師，不如你過去睇下去啦。你唔使擔心，平時學校入面會有2個姨姨，一個係頭先陪住你去廁所嘅燕姨，另一個就係香姨。佢哋會陪住小朋友一齊去廁所，一齊睇住小朋友嘅安全。而家等我睇下香姨同仲仲一齊去廁所去成點先。你喺側邊等我一陣間啊。仲仲你好叻啊！你記得去廁所嘅時候要除低底褲同埋面褲。你係男孩子，所以你記住去廁所嘅時候，手仔要揸住陰莖嘅部位，身體微微向前傾，咁就唔使驚屙濕你嘅褲仔啦。去完廁所之後，你記得要先休起底褲仔，然後再休起面褲，咁就完成噶啦。等我着返條褲先。孫孫仲仲，你哋記住要用泡泡去洗手啊！我哋一齊試下20秒洗手法啦。齊齊洗手，捽捽下，捽啲手指，捽啲蠟，番梘泡要捽捽下，沖水也要捽捽下，齊齊洗手，捽捽下，你隻病毒早唞啦。喂，仲仲，記住要攞1張抹手紙抹手啊！去廁所冇難度，孫仲寶寶做得到。